喺三鄉中心揾一間靚別墅嘅，今日咧分享呢一間咧總價唔高，100幾萬就可以買到啦。佢嘅建築面積咧係98方，呢個小區咧就係三鄉雅居樂豪居啦。咁跟住鏡頭一齊入嚟參觀下，咁可以見到啦，業主係抬高咗我哋呢個樓梯嘅。入嚟咧就係佢嘅一個花園哦，佢前花園加埋我哋呢個側花園咧，大概咧有50個平方。因為咧業主係當時比較中意種嘢，所以咧係種咗好多啲竹喺度，打理翻都係 OK 嘅。咁後期我哋呢個側花園係可以加建出嚟咧，改翻房間啦、廚房啦，同埋洗手間嘅位置都可以推翻出嚟嘅。咁呢邊就係佢嘅一個前花園啦。咁目前咧保養嘅話係一般般嘅，但係我哋入邊嘅房間保養係 OK 嘅。我哋一齊入嚟睇下。咁入到嚟呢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個位置，佢係整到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哦。呢邊呢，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客廳啦。因為呢個呢，當時業主呢係自己都使咗錢去重新油漆過嘅，但係後期改動唔係好大哦。到時如果你覺得廳細嘅話，呢個牆呢都係可以拆咗佢嘅。咁依家目前一樓佢改造個空間呢，就係我哋呢個洗手間個位置，可以睇下。咁呢個洗手間佢係擴建咗出嚟嘅，咁入邊呢擺咗一個比較大嘅馬桶哦，空間嘅話都係完全夠用嘅。咁呢個面積呢係98方嘅。跟住小林鏡頭一齊上樓上參觀下啦。而家咧上到咗2樓一個空間，目前咧2樓係有2個客房嘅。咁可以見到咧業主之前咧將呢個地板都係換咗噶啦。呢一間客房咧大概咧就有9個平方嘅，中間呢度咧係一個洗手間嘅，其實都有整乾濕分離。咁隔離呢一間客房咧都差唔多有成8個方嘅，空間揀嘅話都唔細。咁2樓嘅空間體現下上翻3樓啦。依家咧就嚟到咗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主人房一個套間嘅一個設計。咁洗手間嘅位置都唔細嘅，大概咧都有5個平方嘅。咁仲帶有一個露台嘅，可以出嚟睇下哦。咁呢個露台咧就係贈送俾你嘅。露台雖然唔係好大，只有15個平方，但係我哋望出嘅視線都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浸華路啦，景觀嘅話都係比較 OK 嘅，而且我哋呢個位置咧出入係非常之方便嘅，5分鐘就到雅居樂車站啦，同埋門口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咧都係只需30分鐘嘅哦。咁呢間屋別墅嘅建築面積98方，1棟3層，有花園送俾你嘅。咁佢嘅保養其實都係 OK 嘅。咁依家總價業主先放125萬嘅，如果你睇啱嘅話，都可以幫你傾價嘅。咁首套房首期只需18萬就 OK 啦。如果你對呢個別墅有興趣，想了解更多呢，就隨時聯繫翻小林啦。小林呢有鎖匙在手嘅，睇樓都係比較方便。